Hello，今日咧好開心邀請到 Vera，佢終於答應不定期嚟幫我哋分享下佢退休嘅生活，真係多謝你啊 Vera。唔好客氣。我想問下你學呢個新技能帶嚟你啲咩大改變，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？好啊。其實都唔係咩特別嘅新技能嚟嘅，好似我曾經咧就參加普通話班啦、日文啦同埋普通嘅韓語班，我哋都係好皮毛啦。當然因為年紀大都唔可以學得好高深。有一次去旅行嘅時候咧，就係去韓國啦，就係買嘢啦，咁見入個鋪頭咁啊，同佢打下招呼，Annyeonghaseyo，好開心啊！你識講韓國話㗎？我唔係啊，我識一句㗎咋。咁跟住又話：哎呀，你好靚啊！哇，佢就好開心啊！當時即刻咧，大家個氣氛好好，即刻介紹好多嘢俾我哋啊，令到我整日都感覺好開心。佢遇到一個好好傾嘅客人，我又遇到個好好嘅店員喎，咁大家都感覺好開心，打破咗語言嘅隔膜啦，同埋大家唔同種族嘅隔膜咯。非常之好啊！自己開心之餘，人哋又開心，咁又可以學到新嘅嘢。另外咧，我都想訪問下，咁你喺呢個學習新技能嘅時候咧，有冇遇到一啲志同道合嘅朋友咧？咁當然有啦。我哋學韓文啊、日文啊或者普通話嘅時候咧，咁學嘅同學仔咧，個個都係好中意睇韓劇啦、追日劇嗰啲人啦，咁所以大家好多共通嘅語言啦，同共同嘅興趣喎。咁大家就會得閒約出嚟傾下偈啊，上堂學嗰啲，或者係喺個電影度喺 YouTube 睇嘢嘅時候咧，就話原來嗰句咩咩係咁解㗎，大家好開心啊，覺得即係有一種成就感咯。咁呢啲係我哋日常嘅小確幸啦。咁其實好簡單嘅，唔使周圍求嘅，又唔使人幫手㗎喎，係自己可以俾自己開心、快樂同埋幸福嘅。心態好好，同埋即係同一班咁正能量嘅人一齊，自己又開心，佢哋又開心。係啊，其實生活就係一種唔同嘅體驗啦。多啲嘗試走出我哋自己嘅舒適圈啦。有啲好簡單嘅快樂我自己就成日都會做嘅。因為有陣時我哋有2蚊搭車啊嘛，係咪？咁有啲地方我平時都冇乜點去嘅咧。咁咧我就會搭2蚊車咧，喺車度睇下周圍嘅風景，周圍有啲咩好嘢買啊，有咩好嘢食啊咁啦。咁啊同人傾下偈啊，咁都可以好開心嘅喎，一整日都好開心。咁又認識多啲人。唔同嘅事物啦，到時或者某一時間要去某一個地區嘅時候，我都曾經去過，我就唔會覺得好擔心、好陌生，我唔識去喎，點啊咁樣。好似你咁樣講啦，開心真係唔使話我要好多錢先至做到啲乜嘢，搭2蚊車其實都已經可以好快樂咯。係啊，快樂係自己揾翻嚟嘅。係啊。最後啦，就想問下你，學咗呢個新事物之後，究竟有冇令到你更加開心呢？會㗎，因為有好大嘅成就感啊嘛。雖然識講幾句韓文、幾句日文，但係都好大成就感啊。因為你同你溝通到，大家都覺得呢個咁嘅經歷好愉快咯。感受到你嗰種開心啊！就算係一個好少少嘅坐住巴士去遊風景，都感覺到你嗰種快樂感啊！咁好多謝你帶咗呢啲咁簡單而又幸福嘅方法俾我哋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再邀請你嚟幫我哋分享其他嘢啊！好啊，多謝晒，多謝晒你，拜拜。拜拜。關注迪安，一齊身心健康生活。